點解食素可以幫到環保？你話對身體健康就話啫，咁但係喺邊方面幫到環保呢？其實都有好多方面，我諗最主要嘅原因咧，就係依家譬如臭氧層咧，大家都知道開始稀薄啦，咁好多地方開始連穿咗個窿添，臭氧層，咁所以引致個地球好多時都出現咗好多問題嘅。咁但係其實個主要嘅原因原來就係飼養。生畜而引致，即係譬如好多牛啊、羊啊、豬啊，其實牛嘅影響最大，因為佢哋釋放一種好特別嘅一種氣體，係原來係導致呢一個臭氧層稀薄嘅主因嚟嘅。咁所以其實係我覺得譬如飼養呢啲牲畜啊，咁或者食肉，其實對呢個地球嘅影響啊係有。其實都好大，尤其而家啲人越食越多肉，係啊係啊，跟住佢哋越養越多呢啲牛啊、羊啊、豬啊，俾人類去食，咁所以咧就一個惡性嘅循環。同埋依家嘅肉同可能十零廿年前嘅肉已經唔同曬，因為依家可能即係好多農夫想揾快錢，可能打啲激素落啲肉度啊。咁我知道原來舊時一隻雞細細只 BB， 至到可以賣俾人，可能要半年時間，依家可能係一個月、個零月就可能已經可以去到好大，因為其實佢打咗好多一啲。不是咁天然而對我哋身體冇乜益嘅一啲物質落咗去，而所以其實之後嗰個影響或者禍害更係啊，可能我哋食咗之後對自己身體都有好大嘅唔好嘅地方喺度咯，咁所以其實都值得我哋要考慮一下。素食就真係有好多嘅好處啦嚇。咁唔單止你做大肆支持啦，其實我知道香港有好多嘅食肆都非常嘅支持。咁譬如好似我哋而家身處呢一間咧，就係間連鎖嘅 cafe， 咁佢都逢星期一咧都特別有一個好豐富嘅素食 menu。可以試一下咯喎。起快好我試下呢個咖喱先，野味啲啊！食素同食齋係咪有分別嘅？食素就係即係唔係食肉嘅就係食素咯。咁但係食齋就再嚴格少少，即係譬如入佛啊或者出家人啊嗰啲食齋，真係可能奶奶啊嗰啲都唔會食咯。但係講起嚟，你自己本身你個職業就係一個嘅桌球手啦，淨係食素會唔會體力上啊或者精神上？唔夠其他運動員輸蝕咗啲。其實我自己就覺得自己有好大嘅感受，因為其實自己一路以嚟身體都係麻麻地啦，咁又唔係話好大嘅問題。咁但係即係之前有食開肉嘅時候，就有少少胃酸倒流，即係 heartburn 咁樣咧，即係胃酸倒流呢一個位成日都。即係好似頂住燒住咁樣嘅感覺。係睇醫生係因為話食得肉太多。應該係冇咁講，淨係話係胃酸倒流咯。咁但係自己食咗素之後咧，呢個問題就慢慢就冇咗。開頭越嚟越少，跟住之後依家淨係冇埋咁樣。咁同埋對體力其實都感覺上好似有幫助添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因為好似個人輕鬆咗，同埋打桌球好多時脾氣好咗係咪咧？都可能係啦，即係睇頭腦冷靜啲。咁但係對身體都有好大幫助，因為之前。可能打比賽，好多時去到尾段都會有啲體力不足咁樣嘅感覺出咗嚟，咁但食咗素之後，呢個問題係減少咗好多咯。